哇！而家火鍋放題竟然仲有海南雞可以俾你任食喎。咁除咗海南雞可以俾你任食之外，前菜一樣咁精彩。最重要嘅係佢價錢一啲都唔貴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 Let's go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Donald。今日就去咗海之戀商場度揾嘢食。咁我哋沿住港鐵站 C4 出口出發，一直向前行。話咁快就行到我哋今日要食嘢嘅地方——泰金鍋泰式火鍋放題。而今日我哋主要咧想食佢個海南雞，所以就嗌咗佢哋最平嘅定量套餐。而用餐嘅時間就係60分鐘。咁嫌60分鐘太趕的話，佢仲有90分鐘同埋120分鐘嘅餐可以俾你揀。咁揀咗食咩餐之後呢，就可以揀埋個湯底啦。咁我哋雖然揀咗定量餐啫，除咗呢一碟肉之外，其實出邊所有嘅嘢食都係任食，所以唔使擔心唔夠飽。咁我哋去食嘅當日就係星期日嘅上晝，咁基本上都唔算話太過多人，而餐廳嘅環境都有好多卡位可以俾你揀。咁我哋今日張台就近窗邊，可以望住呢個景去打邊爐，都幾正。咁而家就即刻出去睇下有啲乜嘢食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係食一個最平嘅放題。咁呢火鍋嘅肉呢，我哋只係嗌咗一碟啫，因為出邊嘅嘢係任食，而且仲係佢啊呢度嘅海南雞呢係任食㗎，所以超級抵。所以肉都唔使嗌得多啊，出嚟攞件海南雞就夠啦。咁除咗有海南雞食之外呢，佢仲有麻辣鴨血同埋滷水。咁滷水呢，佢就有豆腐同埋雞腳。咁如果唔飽呢，唔緊要，咁佢一陣呢就會 feel 翻個泰式嘅肉碎炒粉絲。而隔離嗰個嗱，佢寫呢就係咖喱雞，咁但係你見到啦，就應該係咖喱嘅火鍋配料。咁話晒都係食泰式嘢，咁所以冬陰海鮮湯呢，佢呢度都有喎。咁話晒食海南雞啦，所以佢呢度都會配埋飯俾你。咁熱嘢食，當然佢都仲有點心啦，蝦餃燒賣啊、叉燒包、糯米雞呢啲，佢呢度都會有。咁而唔夠飽呢，佢呢度仲有拉麵、出前一丁同埋米粉，可以俾你自己加翻落去。咁而煎炸嘅食物呢，佢呢度就有4款，分別就係洋葱圈、蝦片、魚皮同埋一個比較有特別嘅就係佢呢個叫做小酥肉喎。咁而醬料方面呢，佢除咗有泰式嘅芝麻醬、豉油之外，其餘嘅葱啊、芫茜啊、蒜頭、辣椒，佢呢度都會齊晒。咁而呢，佢仲會多咗呢3款嘅泰式汁，可以俾你打邊爐。咁話晒都係打邊爐啦。咁打邊爐嘅配料就好似菜啊、菇啊，佢呢度都齊晒。咁而其餘嘅丸類、菇類，佢呢度一樣都有。咁晏晝冇提供嘅嘢食呢，就係呢一啲啦。即撈嘅海鮮，咁佢除咗有蝦之外呢，佢仲有蜆。咁甜品同前菜呢度有啲咩食呢？咁生果方面，佢就有哈密瓜同埋菠蘿。咁前菜呢，佢就有泰式嘅酸辣鳳爪同埋青木瓜沙律。咁當然啦，佢仲有一部刨冰機，可以俾你自己整刨冰嚟食。咁整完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嚟到呢一度加紅豆、椰果、涼粉等等去做一個自己嘅刨冰。咁為咗慳時間啊，因為我哋食得60分鐘嘅啫，所以呢，冬陰功、雞腳、點心啊、炒粉絲、麻辣鴨血，呢度一定要食嘅海南雞，我哋都一次過拎晒翻嚟。咁而我自己叫嘅呢一個呢，就係冬陰功湯底，而呢一個就係番茄湯。咁而我哋呢，就係嗌60分鐘啦，所以定量餐，只不過係每人有2碟嘅肉嘅啫。咁而我哋第一個呢，就嗌咗牛胸腹，而另外嗰個就嗌咗特選嘅豬毛肉。咁每人只係得2碟嘅啫。咁我呢一個湯底呢，都係嗌咗冬陰功。咁究竟個味道同頭先拎翻嚟嗰個冬陰功湯有啲咩分別呢？個答案係冇嘅，係完全冇分別。咁我哋有2隻肉啦。咁我第一個就試咗呢一個先，嚴選特級牛胸腹啊！喂，識食嘅梗係成碟車晒落去啦。一碟呢
佢只係得3嚿嘅啫，唔係好多㗎咋。真係唔好諗住有好多啊！個牛胸腹咧有少少韌，但係整體咧個味道都 OK 唔錯。咁我首先試下佢個點心蝦餃燒賣先。咁我每樣咧都攞到2粒翻嚟，先試咗個燒賣先。咁個燒賣食落去咧都有啲豬肉喺度，都幾 OK 唔錯。跟住就試下個蝦餃。咁蝦餃咧雖然爆咗啫，但唔緊要，最緊要個味好食嘅啫。試下先，個皮咧我覺得有少少厚，味道冇蝦餃咁好。跟住就試下個冬陰功湯，咁飲落去咧都酸酸辣辣，咁而且佢啲料都幾多，啲菇啊、番茄啊你都會見到。咁整體咧，如果你冇嗌到個湯底係冬陰功，又想飲翻碗咧，我覺得都 OK 唔錯。跟住我就試下佢個前菜鳳爪，咁食落去個鳳爪個味咧有少少酸，不過就唔算話太過辣嘅嗰一種。跟住就試下個啱啱炒起咗嘅炒粉絲，咁佢有肉碎啊，同埋啲芽菜喺度，咁都算做 OK 啊。咁食落去個粉絲都幾爽身，不過味道咧有啲偏淡，咁但係出邊仲有好多醬，咁你加埋一齊食，我都覺得幾 OK。跟住就試下個麻辣鴨血，我就攞咗幾塊翻嚟。咁個麻辣鴨血食落去正正常常，佢又唔會話好滑嘅嗰一種。咁而且咧，佢個辣油都幾多，而且個辣味又唔算話太過辣，普普通通過得去咁咯。跟住當然就係試佢個海南雞啦，個大佬任食嘅雞質素究竟係點啊？好，就等我而家即刻睇下。咁個雞食落去雖然就唔係好夠雞味㗎啦，不過咧勝在可以俾你任食，而且最正嘅係咧，佢仲有個醬可以俾你加嘅。等我試下加埋個醬一齊食先。好，飲多啲。哇！咁個醬咧酸酸辣辣，飲埋個雞食好味好多。咁就咁講咧，嚟呢一度有得俾你打邊爐，同埋任食個海南雞，我都覺得幾抵。咁而嘢飲櫃方面咧，基本嘅汽水、啤酒，佢呢度都會有齊晒俾你。咁如果唔想飲汽水、啤酒，其實佢呢度仲有自家製嘅熱羅漢果、泰式奶茶同埋香茅龍眼水。咁我都有攞到泰式奶茶翻嚟飲。咁飲落去嘅味道咧，有啲似一罐罐嘅泰式奶茶。咁味道都係泰式奶茶嚟嘅。咁都 OK 唔錯。咁嚟到呢度咧，當然要整翻個刨冰啦。咁佢呢度咧有大、中、細杯嘅，我整翻個中杯試下先。佢雖然有大、中、細杯喎，其實只係得個細杯咧可以俾你撳到嘅啫。咁好啦，個刨冰都搞掂咗啦。咁我就加咗涼粉啦、椰果啦、紅豆啦，同埋少少嘅煉奶落去。撈勻佢食，自家製刨冰，咁食落去個味道都正常，都 OK。咁而且咧個紅豆雖然結身，但又唔算話太過甜，都係攞得過嘅甜品，唔錯。咁而雪糕雪條方面，佢除咗有韓國嘅雪條之外，佢仲有香港嘅雪糕，就好似有朱古力味啊、沖繩鹽味等等。食飽晒，係時候做翻個小總結，先講咗個價錢先。咁因為星期日去食，所以每人要加多10蚊，總共連埋加1，我哋2個人就係食咗227蚊。咁雖然用餐只係得60分鐘，有啲趕，但係每位平均都係100蚊到，又有得俾你打邊爐，而且仲有海南雞可以俾你任食。而嘢飲方面，汽水、啤酒任飲，最後甜品方面食埋個刨冰同埋啲雪條。以呢一口價有咁多嘢食，絕對可以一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 同 like 喎。再 subscribe 埋我哋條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噶啦。如果想支持我哋繼續拍更多呢一類型嘅片呢，可以撳埋隔離個 super fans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